心下啲石頭。慢慢嚟，你慢慢嚟，唔使急。一跌到個後腦就麻煩㗎啦，小心啊！慢慢行啊，慢慢行得啦，唔急啊。爬山帽，佢都唔戴帽嘅。你唔好嚇？咁咪真係等於攞個頭盔嚟？屋企有個頭盔啊？佢唔會同你戴喎，你傻啊！有冇意思啊？仲少少啦，戴住頂帽，唔係咁矜貴嘅。動住好行㗎啦，動住喺動下低，陸上咯，動下低唔好動高就反翻落嚟㗎嘛，動低位就動。而家都係舒服，我唔熱啊。好。小心啊！動落啲，直接動落先啊嘛。你話先啦，俾你先啊，行埋呢度俾你先啊，我俾你先啊。好。你凍唔凍啊？好熱啊！一涼就黑㗎啦。未㗎。仲係喺啲山脈嗰度、山巒嗰度行緊。過埋119就開始應該轉落去啦。落嚟易係嘛？落就易好多。如果你落工業村臨尾嗰度車路嚟嘅，係啊。馬路啊？係啊。開始落啦，咁又望落去就好似。前邊有段路好窄㗎，睇住啊！唔好行最前啊，小朋友嗰度。係咪反過嗰啲山仲要？係啊，仲要啊。你應該會見到啲牌話危險㗎啦，到時前面就好窄嗰條路。做咩啊？有沙入啊？好似喺呢度啦，係咪咧？我哋方向應該係嗰度啱嘅喎，照計係嘛？唔係喺呢邊啊，一條路嘅喺呢度，呢度就分叉路啦，去到。